今集帶大家嚟到，我覺得成個 Lofoten Island 最靚嘅地方，我哋一齊放航拍，我哋一齊探索呢個小鎮啦，究竟有啲乜嘢魅力，同埋點解會成為航拍熱點？全因就係呢一座足球場。喺 Lofoten 有好多好靚嘅 apartment 啦，呢一間呢，我覺得設備係最完善㗎，仲有周邊景點咁靚嘅博物館，大家見過未呢？Hello， 大家好，我係沙朗。咁我依家咧就喺 Lofoten Island 啦。咁啊，挪威嘅 Lofoten Island 咧係一個非常之值得大家暢遊嘅一個地方嚟嘅，因為沿岸咧係會有非常之多嘅民宿 Airbnb 啊，可以暫住喺呢個小島度享受呢一片刻嘅寧靜啊。我哋琴日就係由 Sofova 嚟到 Hanisva 呢一邊，全國有另一種天空。一時衝開個世間的對岸，3萬少少。才能抽空心酸了講分手要在那天，我都需要讓先靚啊！我哋到達 Hanisva 啦，呢度佢個 apartment 咧係可以咧有上下2層㗎。租嗰陣時就要揀啦，咁你要上面定下面咧？咁上面咧嘅 apartment 咧就大少少噶，一入嚟咧就有個廳，有 sofa 有飯台啦。咁呢一邊咧就係煮嘢食嘅空間啊，真係超大個廚房啊！有埋焗爐，今晚可以焗雞，啲刀齊晒。呢度有雪櫃啦。但係我哋冇買好多嘢食，因為嗰邊原來冇乜嘢食買啊！啲清潔劑嗰啲咯，已經有廚具用品一應俱全，仲齊過屋企。煮4至6人餐都冇問題喎，呢度啲嘢好齊。煮咖啡啦 ，Frankie 你可以。我頭驚冇調味料啊，好多啲 apartment 咧調味料都係唔齊嘅，但係呢度齊晒喎，好好啊！真係可以買啲 warm meat 翻嚟煮啊！其實佢個 decoration 都係幾精緻嘅。轉入嚟呢邊，先嚟浴室。哇！我第一次見咧浴室入邊係有埋洗衣機，即係可以喺度住一頭半個月都仲得喎。風筒啊，一啲清潔用品啦，都齊喺度。哇！間房好舒服。床尾都有電視啦，設計好好啊！原來呢邊出邊仲係有個小陽台添。咁呢邊周圍咧都係好平靜。呢邊啲屋仔咧全部都可以望海噶，個 view 好啲咯。呢度個海同啱啱個海其實冇乜分別，好似嘅，大家都係。我哋一行出去出邊小鎮度睇下有啲咩先。挪威嘅貓貓，一個天幾靚，一個天最重要咧就係我哋今日係要放航拍。咁其實嚟 Hanisva 呢邊咧，最主要咧係睇一個景嘅啫，就係足球場。呢度係有 parking 噶，其實大家真係即管都可以揸車過嚟。你知唔知呢個足球場有咩特別啊？唔知啊，我哋去中間，好緊張啊！我為咗呢個挪威之旅，強行買咗部比較舊嘅，明知佢就係出新嘅。呢件事有少少蠢啦，但係冇辦法，我真係要練習。我係咧特登咧
係要考咗個牌噶，因為呢個係拍攝類無人機係要考牌，同埋特定區域先可以放嘅，就詳細就要睇翻個官網啦。為咗今次嘅航拍咧，我真係抌咗好多時間同心機。出發之前咧，已經喺香港練習咗幾轉啦，買咗翻嚟幾乎日日都練習。我一路都係冇買航拍機，咁為咗拍攝呢個景色，真係要獻出我嘅第一次。呢座足球場興建喺岩石嘅小島上面，有鋪設人工嘅草皮，周圍咧被挪威海包住。網上咧成日都有人講話佢係世界最北嘅足球場，咁雖然佢就肯定唔係最北噶啦，咁不過一定係世界上最靚嘅足球場之一，更加係航拍愛好者必嚟嘅地方。我哋呢日都有好多人特登嚟放航拍。咁透過特定嘅角度咧，其實可以拍攝到呢個足球場咧，有如喺個孤島上面嘅感覺噶。其實喺 Lofoten 上面咧係有唔少機場噶，距離機場太近，其實係唔可以放航拍噶。咁所以鄰近咧有好多地方其實都係唔可以放嘅。但喺 Hennigsvár 咧就有足夠遠嘅距離拍攝。不過如果要拍攝到好似其他嘅攝影作品咁，120米嘅高度限制咧，都真係比較難拍攝到完美嘅作品啦。機啊，咁呢個咁靚嘅地方拍航拍真係一流啊！不過要留意翻咧，其實航拍咧喺挪威呢一邊咧係有幾嚴謹嘅規例噶。咁之前點解頭嗰幾集都冇拍到係因為嗰啲地方咧非常之近機場啊，喺機場嘅5公里範圍當中咧，其實都係唔可以飛嘅。起飛之前當然都要留意附近嘅空域係咪真係可以飛啦。咁我有一個 app 咧，大家都可以 download 嘅，咁可以好清楚睇到邊一啲係限制區。咁沿住 Lofoten Island 咧，其實係有非常之多嘅地方咧，大家可以放航拍機嘅，都係幾好玩、幾有趣味嘅一件事。哇，好靚啊，好靚耶穌光，你睇下嗰邊。Hennigsvár 雖然喺地圖上睇係 Lofoten 嘅一角，但係其實佢上面呢個村落咧都係幾好行噶。我哋第二日嘅朝早啊，就會漫步呢一個小村莊。嚟咧，你咧，你咧，係豬豬嘅你。又話今晚如果個天清嘅話，可以睇到極光喎。本身想買啲 raw meat 煮，但係都冇乜時間啊，又費事再搵超市。求其買咗啲中式嘢煮一煮。咁呢晚其實一度係有 KP5 噶，就咁傍晚望上天咧，已經見到淡淡嘅綠色。其實爆得好勁啊，但係呢邊剛好有嚿大雲遮住咗。
Lofoten Island 一個挪威非常之出名咧，沿岸玩落去嘅一個地方啊，因為佢沿途咧係有非常之多嘅酒店啦、停泊點啦，咁係好適合玩自駕嘅。咁如果大家唔係自駕遊嘅話，冇揸車其實都唔係玩唔到嘅，但係就要搶少少啦，就有啲 tour 可以上網報名，其實最快一日已經可以玩晒，咁當然比較走馬看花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出發去另一個小鎮叫 Båstad， 咁沿路咧都會經過唔少嘅景點嘅，好靚。你而家去食早餐，琴晚食嗰啲唔夠飽，好多小魚屋啊！哇，原來有餐廳嘅喎。不過聽聞有間早餐店咧，啲麵包唔錯嘅。服裝店，聞說呢度有全 Lofoten Island 最好食嘅肉桂卷啦。我覺得兩個麵包都好吸引。Vanilla bun， 有啲好特別嘅三文治啊！哦，點樣食㗎呢個？你覺得好唔好食啊？好鬆軟喎包，蛋撻加麵包，幾好食。其實我自己本身咧就冇話特別中意食肉桂卷嘅，因為我麻麻地麵包類啊。啱啱睇咗佢，啱啱一切落去咧就見到佢好鬆軟，但係好軟熟嘅。嗰陣肉桂味唔係好重，佢係有嘅，個比例我覺得啱啱，同埋嗰啲撒咗啲糖粉喺上面咧，甜甜香香咁樣啊，幾好食，我覺得。呢個係我會食嘅肉桂卷咯，我覺得係。呢度有啲小店咧，佢係賣啲 local 嘅產品，我覺得幾好，有啲意思。8900蚊一件。呢度覺得得意嘅，等緊大家發掘嘅。咁原來我行嘅時候咧，你都會見到一啲好靚嘅角落啦，有啲好特別嘅裝飾，同埋呢度啲製品咧，其實真係好靚，但係又真係好貴。咁但係貴咧，唔係佢嘅問題，係我嘅問題，係啦。例如一件好靚嘅手做冷衫，講緊係3-4千蚊以上啊，係啊，好貴㗎。好靚啊！我對面嗰間係 Villa 嚟嘅喎，寫住 Villa， 好靚啊！我覺得呢個 gallery 入邊有唔同嘅畫作，有油畫、有水彩畫，同埋有啲以前嘅漁具嘅展示。都會值得你睇一睇嘅，好靚。呢個 gallery 展示咗19世紀末至20世紀初嘅北挪威繪畫黃金時代嘅，咁有好多嘅畫家啦，都係以繪畫 Lofoten 嘅壯麗景色同埋漁業生活做主題嘅，被稱為 Lofoten 嘅畫家。有啲畫係可以買嘅喎，呢度咧有啲畫家咧係從來未學過畫畫嘅。佢哋係有人魚嘅傳說噶，乜成個男人咁咩？以前漁業嘅用具啊，呢個係咪以前嘅咖啡機嘅老公？咁參觀完 gallery 之後啦，我哋就出發去 Båstad 啦。咁由呢度出發揸車咧，大概55分鐘。咁挪威嘅島嶼啦，都興建咗好多橋梁去連接嘅。咁你哋成個路程咧，係會睇到好多好壯麗嘅海景啊、山景啊，非常之靚。我哋呢日真係玩得特別開心，因為我哋隨時停低喺路邊就放下航拍，見到靚嘅景咧就即刻影低，真係好開心啊！
我哋而家諗住去參觀一個維京人嘅博物館啊！維京文化呢度都係一個熱門嘅中途點嚟嘅，幾多車停喺度。有羊啊！好可愛啊！哇，好得意啊！呢啲羊唔知食唔食得嘅咧？咁講起北歐呢幾個國家咧，尤其是係挪威啊、冰島啊、丹麥呢一啲咧，其實同維京文化係息息相關嘅。講起維京咧，我第一個認識嘅咧就係、其實唔係喺挪威或者唔係其他國家啦，而係從日文 Viking。如果有訂開酒店嘅話，就會知啦。其實係解 buffet 嘅。點解咧？原來咧係好得意喎。維京人咧食嘢咧係鋪晒啲嘢食喺台度，大吃大喝噶嘛。咁呢個就係佢哋食嘢文化。咁佢哋就將呢一種嘅食嘢方式咧，就變咗做自助餐，係咪好得意咧？入面除咗有展示一啲文物之外啦，咁啊竟然啊仲有一個非常之大嘅戶外空間。呢個博物館位處嘅地段真係好靚啊！啲動物嘅，老公你睇下，野豬喎，呢度竟然有，好可愛啊！係啊，哇，佢兩個好甜蜜啊，幫佢拗痕啊，幫佢舐毛毛。咁呢度園區咧都真係非常之大啊！要行去睇維京船咧，要行25分鐘單程。行呢條路真係唔簡單啊！Frankie話一定要行過去呢邊睇下呢個維京船啦。咁我就真係同佢行啦。點知條友咧帶錯路，我諗由25分鐘變咗9個字。我就睇下架船有幾咁偉大。咁挪威嘅地形咧係好得意嘅，非常之狹長噶，同埋中間咧非常之多山脈啦，所以佢哋一定要靠呢個航海嘅技術。咁所以呢度咧，除咗冰蝕非常之出名啦，蝕到佢有咁多個狹長嘅峽灣啦。咁另外仲有最大嘅特色咧，就係佢哋航海技術咧真係非常之出色啊。不過呢度個景色係幾靚嘅，但係點解架船唔係放喺個海岸度嘅？呢度就係擺船嘅地方啦，然後就要行9萬幾公里。呢個係一個用石頭嘅傳統門嚟嘅喎，呢個夠石。船尾都好高啊！點解個船頭要整個咁高嘅 Frankie？ 你估下？企高啲睇遠啲咯。但係好得意啊！佢哋個形狀係好靚嘅，係喎，好似條蛇咁樣嘅。可以行前睇下。都擺咗幾架維京船，應該係以前嗰塊旗啊。但係佢咁耐都唔爛咩？我諗大家應該唔會行咁遠，亦都唔建議啊。維京呢個係維京船嘅名，呢架維京船嘅名。嗰對象好誇張喎，咁大喎。咁啊，上一集嘅時候搭船啦，都會體驗到佢哋可以喺個好狹窄嘅灣將一架超巨型嘅遊輪咧，可以做360度嘅轉向，好勁，真係好犀利。直覺話俾我聽，呢個先係大佬喎。呢啲啱啱好似船上面嗰啲雕刻咁樣，真火嚟嘅喎，真係燒緊，用嗰啲木屑啊、布嚟生火。呢啲就係佢哋食 buffet 嘅台啊。嗰啲牛皮就咁縫埋一塊咁樣，呢啲電影度先會見到。佢哋煮嘢食嘅場景啊，磨麵粉啊，我估。佢哋木雕得好，即係粗糙得嚟咧，係有啲 concept 嘅，好得意。呢度除咗模擬維京生活之外啦，咁其實夏天啦，仲會有着住維京服飾嘅演員進行互動噶。不過我哋呢日就冇機會睇到。
咁入邊都有餐廳㗎。咁聽講夏天呢，仲有得可以試下維京蜜酒同埋羊肉燉菜添。維京博物館咧係基於考古發掘嘅維京酋長村落嘅遺址嚟嘅，咁啊重建翻維京時代嘅酋長長屋，範圍非常之大。我哋呢一日預嘅時間啦，亦都比較少，大家可以斟酌研究下有啲地方會唔會去啦。同埋我覺得最開心係最估唔到嘅就係佢外面嘅放牧地區咧係真係非常之大，淨係喺草地度咧都已經好舒服啦。今集我哋影片到此為止。咁記得 comment、like、share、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下集我哋會入住超靚嘅海邊小木屋，仲會去當地一間唔錯嘅餐廳度品嘗地道嘅晚餐。今日係好多星啊，個天係超級清咯。哇！我想極光大爆發係我哋咁多日睇過最靚嘅極光啊！參觀最個標誌性嘅明信片小鎮，可惜遇上惡劣天氣要滯留當地。即係混喺個酒店度都唔知做咩好。呢啲有啲係for salad同埋湯。再一早出發，連人帶車去到寶島。寶島竟然都有世界之最嘅隱藏景點。如果你中意呢個行程，但又唔想 plan 得咁辛苦，可以喺片嘅下面，又或者撳暫停，喺左下角咧就揾到一個購物嘅標誌，可以單次購買我嘅行程表，入邊已經有晒交通同埋更加詳細嘅餐廳推介。行程指南50% 嘅收益咧會用作慈善嘅用途噶。想支持我嘅創作，可以加入成為會員，除咗可以抽選手信福袋，我亦都可以喺 IG 回答你嘅問題嘅。成為富士會員可以喺社群當中提供嘅連結下載到所有行程表噶。包時間班次、有用連結、餐廳介紹、使費預算、景點介紹等等詳細嘅資料。每個行程時間同景點都會連接去城換案內同埋 Google Map，方便你隨時更改行程。